今屆金像獎有啲咩係必須要知嘅咧？你覺得一講第一樣嘢，你覺得要知嘅係咪第幾屆？係43。最佳電影嗰5個一定要知啦。一定要知啦。九龍城寨一定有啦，只要圍城一定有啦，呢係個其中一個啦。破地獄一定有啦，係咁高收視有破地獄。看我今天怎麼說？市民劉先生係爸爸。爸爸第4套啱啦。仲有一個係咩啊？最後係從今以後，從今以後，呢個係根據一個香港發生過嘅一個真實案件，就係咧一對 les 嘅 couple 就外國係登記咗註冊，但係香港並不承認同性婚姻。好似聽過呢單新聞。係啦，所以咁其中一個人逝世嘅時候咧，咁另外嗰個係完全唔能夠以合法途徑去拎到佢伴侶嘅嘢啦，咁樣。係啦哦，會唔會爆冷咧？咁樣，套咧其實因為話題性一定冇其他咁高。係嘅，但係外國影展係幾吃香嘅呢類。哦，即係佢係喺冇錯冇錯。咁係啊，當然楊耀凱導演都拍得好睇嘅，能夠講到最激烈嗰個獎咧係最佳導演。我成日覺得最佳導演好難投啊，好難去決定啊。即係行外人投嘅話，有少少會變咗似係我中意套戲咯，即係呢3套我中呢5套我中意邊套多啲，我俾佢。但係你明白導演佢包含嘅範圍太多啊嘛，係你明唔明？即係可能畫面、聲音、劇本咁樣啦，最基本。但係你係唔知道個導演其實係咪真係即係嗰3樣嘢係如果佢全部主導晒啊？定係其實喂唔係喎，有一 part 佢係佔好少嘅啫，但係啲人可能就係覺得套嘢呢一 part 好睇喎，你明唔明？好多我啲明奇怪位。嗱，好多人都唔明導演嗰個點樣去評價，即係如果我作為影評人點樣去評價導演就係咧，導演係一個 gather 曬所有 parties 意見，即係譬如你攝影，你話俾我聽你開邊個機位，係編劇你話俾我聽呢場重要定唔重要等等，即係會傾好晒啲嘢，做好晒啲嘢啦，準備功夫啦，而佢係最後落決定嗰個。係啊，咁所以一套戲如果佢越做得啱多決定，係你比較難挑到毛病嘅話，係嗰個導演分會高啲嘅喺我心目中。咁咪即係套戲好唔好睇咯？唔同，係啊，套戲好唔好睇咧？有陣時你會佢唔係好作嗱，譬如啦，有啲角色某啲導演佢冇好在意配角，好似加咗入嚟啊！聽到即係大家會成日講話咩功能性角色，係就係加咗入嚟，你冇 background 冇性嘅，但係純粹我就係為佢掉咗落嚟寫一寫嘅啫，係啦嗰種啦。咁如果嗰啲位你覺得冇問題噶嘛，其實有啲角色過嚟寫一寫，但係如果你以批判角度或者評價角度咧，係你係有機會呢啲位會周到佢就係、哦，點解你呢個角色加入嚟係純粹為咗加咧？係咁咪可以叫做識得評價佢咯。哦，但其實都係每人有自己一套嘅睇法㗎，標準嘅。我明啦。即係等於我好中意爸爸咁，又米師傅嗰啲會拗晒頭，就係點解會中意咧咁？哇，係好難㗎，最佳導演係嘛？又或者調度上咯，即係譬如九龍城寨，係你知道佢某啲場口係好難嘅。係。哦，睇得多你就會知道邊。又或者佢係你當佢係講故事嗰個人，係咁佢講故事得好唔好聽啊？安排嗰啲，譬如九龍城寨啦，作為例你睇咗啦，就係嗰邊一場重點嘅戲，佢點樣處理，有冇 feel 咧？譬如龍捲風嘅死，佢鋪咗啲乜去導致到去龍捲風佢死嗰個位咧？咁都唔記得嗱，師兄唔公道啊！九龍城寨最不公嘅一日。新演員咯，新演員你有冇睇先？你又要估啊？好啊！新演員我知有有看我今天怎麼說啦。係。
嗰個男仔啊，係嘛？子豪係咪即係游修個 friend 啊？係哦 Marco 啊， ，Marco 仲有咧，陳卓賢咯，冇錯，陳卓賢陳咯卓，但我冇睇佢嗰套啊。久別重逢。跟住仲有邊個啊？啊，仲有一個我嗰個叫咩啊？哎呀，睇你記唔記得啲老友啦？年紀好大㗎，年紀大嘅，但係提名新演員。你有睇過㗎套戲？九龍城寨咯啲圍城裏邊嗰個喬正夫，係啦，喬正夫個名我有聽過係啦咯，。喬正夫，喬老大啊，係啊，冇錯。劉偉明啊，劉偉明就係佢本名，佢就攞呢個名嚟做係。我一定係支持呢個。記了一整個春天，邱賢彤幾驚你唔記得新演員，仲有一個喎你鍾意邊個，咧你數咗4個啫喎。嗰個，你冇睇啊？你嗰個冇睇啊？啊？嗰個冇睇啊！我係投咗爸爸爸爸蘇文濤，蘇文濤。哦蘇文濤啊，係咪 Marv 其實都好嘅，但係套戲本身又即係有啲位寫得唔好，哦，有個極限喺度。極限啦，係哦，係啊，係極限咯。跟住 Marco 其實都好好嘅，即係吳子豪能夠喺鐘雪同游學修隔離都能夠有呢一個表現，其實係好我覺得對佢嚟講係好。我睇套戲啦，係我已經 feel 到佢嗰個難處啊。難處啊！嗰兩位出盡奶力咁樣啊，大佬出盡係好撚慘喎！真係咁講。係即係我出道作，跟住同佢兩個咁多，基本上我就係佢哋，即係佢嗰個角色就係佢兩個嘅中間人啊嘛。係啊，哇，難咯，只係咁講。難啊！難，新人嚟講真係算好勁啊！算係咁啊。我你係嗰上年睇啲咗咩？唔係我喺試片室睇，哦，點啊？如何啊？人哋未上我就唔講啦。唔講啦係，可以睇下咯。同埋有聽聞係有重剪過，咁所以我就唔可以作準啦。如果係咁，唔公道啊！如果唔係，支持修二哥，係啊，同埋支持正阿林。阿林同埋余禮林古生，阿林，我睇過佢《窄路微塵》，我覺得係可以嘅。直頭正添啦。尋秦記講兩句啦。尋秦記咧就係、其實拍咗上年年尾補拍嘅，補拍知咁過多嘢。哦，即係佢拍完咗再補拍㗎咯。再補拍嘅，哇，個進度咁良好㗎。補拍過嘅。咁補拍完其實 suppose 你要有啲又係後期啊，係啊，執色啦，或者再 lock cut 啊，再成啊。lock cut 嘅意思即係你剪咗個 version，係咁就唔再剪㗎啦，唔再就俾啲後期去搞其他嘢啦，CG 又好啦，吞色啦，生 effect 啦，即係嗰啲刀刀劍劍困埋一齊啦。哦。咁啊係有補拍嘅，咁我都相信佢都係為咗個質素啦，同埋聽古生講佢都話係有個檔期嘅 issue 啦。咁即係你要上就一定要夾埋中國啦。咁中國上嘅檔期亦都唔係咁容易排嘅。係啊。即係你要睇下你對手是誰啦，係啊。啱唔啱時候啦，係啊。演員會唔會幫到手宣傳期啦，咁樣好多嘢嘅，咁所以吹嚟吹去都始終呢啲大投資嚟嘅。風林火山又有消息喎，而家有，仲要有海港城有個展覽添。黐孖筋，呢套嘢係風林火山有冇內幕分享？今年香港上唔上到？上到。真咩？你咁 firm？我收到嘅 information 係上到，你咁 firm？收到 information 上到。 OK。因為正路咧，我講緊我睇緊佢嗰個有啲poster 出咗嚟咧，係古天樂好陌生啊個樣。係唔好話古天樂，唔好話古生，裏邊嘅大部分人都陌生。好陌生啊！係啦，大部分人唔係都陌生。我近期見到嘅古天樂。大部分人都陌生，唔係因為正常嘅電影宣發咧，嗯。佢冇可能下年上今年同你喺
香港搞咁多呢啲所謂咩展覽啊咩，即係成嘅所以就好大機會今年就好大機會啦，只能夠講。法蘭克啊，法蘭克啊，法蘭克我都誒有啲留意啊呢壇。你唔係我知太多好多新聞嘢啦，哦我知太多嘢，我知太多嘢反而難講喎，知太多嘢就我講啦咁。你睇下你講到邊先，我睇下你個路向。哇！呢法蘭克呢個都係一篇故仔嚟嘅喎，咁佢係玩得好新嘅，佢係即係咩啊眾籌咁樣拍㗎嘛套嘢。我開頭直情有揾埋雞翼係參與嗰個叫做咩 teaser 啦宣傳片係宣傳片 teaser 又好似太關嗰套電影事。係宣傳短片，宣傳短短片片啦咁啊，係啦，咁嗰陣時又都有啲 noise 㗎，因為佢揾啲人都係算係網絡界啦，同埋係我哋都想睇啦，特別係兩位呢個女 age 嘅人演員啊，係會似係有興趣嗰啲啦係，Elma 啊嗰啲啊嘛，仲有邊個啊Hannah， 哇屌！佢主角團 Hannah 我好中意，係啊，我都好中意。係我睇完 G 殺好中意，Elma 更加啦 Elma 因為識啊，Elma 我都算識地啦。咁啊 Hannah 完全唔識就多咗份神秘感。 Hannah 有訪問過，咁知道佢兩個都係嗰種性格咯。係啊，嗰類啦，所以先可以一齊玩。唔係嗱，好慘嘅位嘅就係我要同大家都要 confess 一下，即係叫告解一下，就係咧，我有份促成呢件事嘅，即係 I mean 眾籌，我有份推波助瀾嘅，即係 I mean 唔係推呢個計劃啦，係純粹即係唔係個計劃唔係關我事，但係純粹係我有訪問到個導演啊，我有叫我啲觀眾朋友去支持啊咁樣嘅，咁啊。其實我嗰邊都有好多，即係頭先有講係苦主啦，咁係有嘅。喂，但係我好似唔夠 update 喎。點解你唔知咩係苦主啊？我唔知啊，因為我印象中就係當初咁樣有個 project 啦，之後眾籌啦，跟住好似籌夠啦，跟住咧，但係籌夠咗之後咧，嗰期啦，我唔知籌夠咗之前定之後啦。就話好啲演員未必係真係正片嘅時候嘅演員咁樣講啦。其實有少少唔 make sense 嘅，即係老實啦。你擺個牌頭出嚟，我去，譬如如果係我好中意 Elma 同加 Hannah，我係 call 咗1600蚊嗰個 tier。我係 call 咗1600蚊嗰個 tier，然後我係想睇佢兩個擔正，我就係需要咁多啫。我就係佢兩個支持者，我唔係支持遊戲。冇錯。咁去到當然你賣晒廣告嘅時候，唔係，但係佢好似有咩嘅，我印象中佢又話要退錢。佢有退錢，而我係有退到嘅。我係有退到嘅。咁但係有啲觀眾朋友可能8-6蚊嗰個咧，佢就算啦，唔退啦，咁當支持本土電影啦咁樣。但係我過唔到我自己個關嘅呢樣嘢，所以當啲人問我賭破我就。我只能夠講到呢一個位咯，就係我並不會攔住大家話唔好睇呢套或者講呢套唔會，但係我唔談論佢咯。Okay，你牽涉太多啦，你有牽涉啦。我唔係啊，我覺得嗰件即係我覺得咁樣係 make sense 啲嘅，即係你合理係咯，係咯。咁但係都冇啦，冇辦法。但係佢揾到翻嚟嘅人。其實我又好中意，即係阿譚啊、Rance 啊、嘉琪、Loka 呢啲又係，我又覺得其實我想睇嘅，但係件事搞到咁，我冇得即係作為一個，喂咁係咯，有份推嘅人，我覺得我唔應該談論呢套戲咯，係冇辦法，對唔住。咩事啊？我而家好緊張啊！緊張？我哋有得去金像獎啊！去金像獎，我哋今年有拍戲咩？你睇下先啦。佢叫我哋嗰日同嘉瑩做訪問喎。嘉瑩？訪問邊個啊？訪問？哦，係啊，
真㗎？大家記住4月27號金像獎頒獎典禮當日，留意住 JFF Live紅地氈實況。睇下到時我哋同嘉瑩訪問邊一個啦！